蛇落鼠啊之類，而根本呢句初嘅説話嘅來源，可唔可以講下咧？琴魚咧就講西我哋施啊，請戴上呢個西施喺係炸雞嗰度咧洗衫啊，咁啊嗰啲魚見到佢哇咁靚嘅，啲魚暈浪，所以沉咗落去。雁啊就黃超君咯。呢個咧的確係傳統嘅解釋，不過通常典故新論問得嚟咧，要講第啊，都可能未必呢個就係真嘅答案。咁有冇補充咧？兩位沉魚落雁。我初初都係咁樣諗，因為見到啲靚嘅女仔嗰啲魚咧，咁啊沉實落去，啲雁咧就好似即係直升機咁樣變啪咁樣一隻隻。唔係喎，魚可能係一個代名詞嚟嘅喎。可能見到靚女咧，咁嗰條魚係嘛？咁係咯嚇，咁啊沉咗落去啦，咁啦係嘛？孫耀威，我開頭亂諗咧，就諗住啲魚咧就沉落去嘛，咁啲雁咧就想食條魚就要飛落去追。我即係兩件係都係睇住嗰個靚女人嚟嘅，沉咗呢個係追翻嗰個，啊都幾有創意喎呢個。擔佢啊，飛落嚟。好啊，咁就請各位好啦，名人隊啦。唔使聽佢哋講啊，你哋覺得係沉魚落雁係點嘅咧？聽佢先。我記得係